今日咧，本來咧我就想去 market 度買手信嘅，咁因為咧有啲人要時購啦，有啲人要回力鏢啦，有啲人要袋鼠啦，有啲人要樹熊啦，其實冇人要咁多樣嘢。咁 anyway， 所以咧，我諗住出去 Red Mart 嘅，但係咧結果係咧，其實佢收2點，而家點幾啊？咁我其實今朝都晨早醒咗㗎啦，咁但係又攣咯喺張床度死攣爛咗。今朝6點幾嘅時候我有醒過嘅陰公。咁溫度係10幾度喎，咁而家又開始熱就30零度咁啦。咁出咗去 City 先算，我要買車飛，要整定晒嗰啲 Sky Bus 啊，咁佢 card 嗰啲嘢，可能去問下啲 staff 有啲好啲嘅 recommend， 咁然後就食蛋糕入去，好咯，拜拜啦，今日又好叻啊，拜拜。呢個就係 Meta Shop 啦，咁佢就有人喺度 serve 你去買車飛嗰啲嘢，同埋呢度咧其實好方便你去攞晒所有時間表啊嗰啲嘢。咁頭先終於買咗車飛啦，咁其實都咁就有百幾蚊啊，300幾蚊大佬。頭先買咗車飛，30幾蚊，再加多10幾蚊，成400幾蚊啊！不過要買，因為嚟緊仲有10幾日，咁我數過14日，咁佢5日同埋1個禮拜都一樣嘅，咁我梗係買1個禮拜咯，係咪先？咁 anyway 而家就行去食嘢啦，又一早起身。都未食嘢，又有人表演啊嗰邊。咁咧件事係好貴嘅車飛，咁我唔可以蝕俾佢，所以我要成日都要搭車，就係咁解啦。咁然後咧，開咗呢個窿嘅，好得意啊！咁然後咧，我就仲要買咗個機場巴士啦，嗰個16蚊啊，不過平過搭嗰啲的士啲，因為搭的士起碼要90蚊嘅。咁 anyway。就係咁啦，咁使咗一大堆錢買咗一大堆嘢，喂呢個屋好得意啊！平時都唔見佢開嘅，突然間撲咗聲開咗出嚟。咁好啦，喂我去行啦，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行到嚟呢間我都唔識得讀嘅地方啦，呢間係食法國甜品嘅，好味嘅。今日 check point 喺呢度啊，咁食蛋糕唔好諗。因為頭先都使咗咁多錢啦，咁繼續使錢啦吓，咁入去啦。其實呢度咧 to Colin 咧好多都好靚嘅 pop 啊嗰啲嘢，咁但係我食唔到咁多嘢，我而家入去食蛋糕先。好，拜拜。拜拜，睇下先啦。好靚啊 ！How are you? Hello, how are you? 咁叫嘢食先啦，拜拜。我入咗去叫埋嘢添，咁咧好靚啊個蛋糕，你睇下有金箔㗎，見唔見到有金箔啊？好靚啊嗬！咁頭先其實坐喺個吧台個位，咁啊可以睇到佢哋整朱古力嗰啲嘢，咁但係好明顯我想坐得嗰頭啲舒服啲啦。我 high tea 㗎嘛，好啦，我 high tea 啦佢。好正啊！好，食嘢啦，拜拜。